似好耐咧冇同大家分享過咧，究竟我係敗咗啲咩 beauty products 啦？買衫就有同大家分享啦，不過 beauty products 咧就好似少咗去講嘅，係啦，少咗去講我敗啲咩家嘅。咁不如咁啦，今日呢個 video 咧我就集成啦。過往嗰幾個禮拜咧，究竟我係買咗啲咩 beauty products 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大家又可以 expect 咧將來咧係會有呢啲產品出現㗎啦。咁如果你有興趣睇我過往嗰幾個禮拜敗咗啲咩家嘅話咧，咁就睇落去啦。今日咧就會分享5個牌子嘅，其實有2個牌子咧我成日都買嘅，咁但係有3個牌子咧我就係比較少啲去幫襯嘅，咁但係咧我覺得都會幾新鮮啦，因為試下新嘢啊嘛。咁第一個品牌咧就係 Estée Lauder，咁 Estée Lauder 咧。呢個係咪好靚呢？係啊，我自己設計嘅。佢送咗張貼紙俾我之後呢，我就自己玩咗一輪呢，設計咗咁樣嘅 BB cushion 啦。咁其實呢一個呢，就係佢哋嘅 Double Wear Cushion BB， 咁亦都有 SPF 50啦、PA 3個加嘅。咁嗱，呢一個呢，其實我之前有分享過佢哋，都好耐之前啦，有分享過佢哋嘅 Estée Lauder Double Wear Foundation。咁如果你係油性皮膚要好高 coverage 嘅話呢， Estée Lauder 嘅Double Wear Foundation 咧係好持久同埋好高 coverage 嘅，咁你可以去睇下。咁我見到佢出咗呢一個 BB 咧，我又覺得有啲興趣喎，因為佢又係 Double Wear 嘅，咁所以咧我就會用完之後咧同大家分享啦。大家可以 expect 咧未來嗰幾日啦，未來嗰幾日啦係會有一個 video 係呢個diary 啦，係啦，呢個日記版啦。咁我亦都見到 comment 咧，其實我呢排好唔得閒，咁所以變咗咧就冇覆大家 comment， 但我有睇嘅。咁我呢排咧就見到有人問我咧，究竟呢個Estée Lauder 嘅 Double Wear 好啲啊，定還是 Matte 呢一個新出嘅好啲？咁 Matte 呢一個咧就係佢哋 PR send 俾我嘅。咁嗱佢哋就 send 咗個 light colour 俾我，咁亦都係佢哋新出嘅 sort of BB cushion 咁樣嘅東東啦嚇。咁呢個 light colour 咧其實就幾白嘅，不過我應該都可以用一個深色啲嘅 powder 啦去 tune 翻啲顏色，咁所以咧未來嗰幾日咧大家就 stay tuned 啦。如果想知道咧邊一個係好啲，同埋係想睇個 diary format 嘅話咧，咁我就會做呢個嘅，唔係 comparison 嘅，不過日記咁樣啦，就 record 下究竟呢一個咧出街嗰個情況會點啦，跟住咧有 Mac 嗰個咧出街嘅情況會點啦，咁就係咁樣啦。但我好滿意啲貼紙咯，我唔知點解，我覺得咧好似整完之後好靚咁樣。咁跟住咧，另外 Estée Lauder 咧新出咗呢一個東東，就係佢哋嘅 Advanced Night Repair。嗱 ，Advanced Night Repair 咧大家都應該有用過啦。咁咧我之前都有用過，係唔錯嘅一個產品嚟嘅。咁咧我見佢出咗呢個咧，好似仲方便喎，就係咁樣嘅，都幾聚手嘅。咁入邊咧就係一粒粒嗰啲 capsule。掹一粒俾大家睇下先，就係呢啲膠囊狀嘅東東啦，係啦。咁其實咧，我覺得佢個 texture 咧就摸係一個 dry oil 咁樣嘅，咁我就未用。我諗住咧影完俾大家睇之後咧就會開始用噶啦。咁我同 BA 傾偈嘅時候咧，咁佢就同我講咧就話呢一個咧係 more for 修復啦。咁其實就係 for 一啲好疲倦嘅皮膚啊，或者嗰排好殘嘅日子啊，咁變咗就愛嚟修復嘅，咁係 more concentrated。咁呢一個咧其實就連續用21日，咁就係洗完塊面啦，跟住如果你有 Advanced Night Repair 就用 Advanced Night Repair， 跟住就 on top 用呢個，跟住再用 cream 咁樣嘅，咁連續用21日，跟住就可以停噶啦。咁跟住咧呢一個東東咧，咁其實就有60粒喺裏邊嘅，咁即係話可以用2個療程咯，2個幾療程啦其實，咁有需要嘅時候再攞出嚟用嘅。咁我呢排因為好多嘢做嘅關係咧，咁都有啲殘啦，咁所以變咗咧，我覺得 it's my perfect timing 咧去試下呢啲產品啦。跟住跳一跳咧，就跳到去一個品牌咧，就係我成日都買嘅，我諗大家都估到啦，係嘛 ？Chanel 係啦，咁佢又新出咗啲產品啦，咁我就入手咗，今次就冇入手晒the whole set， 咁我入手咗幾件產品啦，咁其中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哋新出嘅眉粉，咁佢有2個色揀嘅，我就揀咗深色啲嗰個，因為咧我自己頭髮比較深色咧，咁深色嗰個就會啱我啲，咁我通常就用呢個 colour 啦，咁入邊咧就有一個眉鉗啦。咁啊寫住 Chanel 啦，好似好 luxurious 咁樣啦，跟住入邊有呢一個 spoolie 啦，咁你可以擦翻走啲多餘嘅粉啦，同埋梳翻整齊啲眉毛啦，跟住同埋有一個掃咁嘅物體嘅，
如果攞到出嚟嘅話，係啦，數咁嘅物體嘅，咁所以呢個咧 travel 都好方便。咁有兩個顏色啦，呢度已經咁變咗咧，你可以一係咧就呢邊用喺眉頭嘅位置啦，跟住後邊用個深色少少嘅眉粉啦，或者係好似我咁，我就唔 border 嘅，咁我成條眉咧都係用呢個顏色嘅啫，咁啊成條眉咁畫啦。咁其實我今日就用咗嘅，咁嗱咁樣講。呢一個咧同我呢個就用咗啦，咁所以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拎翻我嗰個 all time favorite 出嚟先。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不嬲都用開嘅 Makeup Revolution Focus and Fix Eyebrow Shaping Kit。咁嗱展示俾大家睇，我真係呢個格式，呢個格咧我已經用晒㗎啦。大家見到係好乾淨嘅 hit the pan hit the。咁嗱我自己就覺得咁樣 Chanel 呢一個咧嗰個粉咧上咗條眉度咧，我覺得就唔係太顯色，即係又係好似 Chanel Classic 嗰啲 product 咁，你要點好幾廿次咧，跟住就畫到咁嘅顏色，但係出嚟個效果係非常非常之自然嘅。咁就睇下你條眉點樣啦。如果你條眉本身都好似我咁，其實都幾濃嘅，咁但係只不過有時咧有啲位咧好似崩咗咁樣咧，咁我覺得 Chanel 呢一個都 nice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中意一畫出嚟好出色嘅話咧，咁我覺得 Makeup Revolution 咧係 nice 嘅，係啦。咁我自己初用Chanel 咧有少少唔慣，因為 Makeup Revolution 嗰個咧一點落去咧，根本上一畫咧已經係出色㗎啦。反而 Chanel 呢一個咧，我就喺度攞個掃刮嚟刮去，先至刮到有啲色咁樣咯。咁但係出嚟嘅效果就 pretty much 自然咯。睇下你想要啲咩效果啦。咁跟住咧。就有佢哋嘅眼影啦，咁眼影咧我就唔太多講啦，咁我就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因為我個 blog 係 revamp 當中啦，所以我出唔到 blog post，咁要等嗰個人整完之後咧，我先出到 blog post，咁所以變咗咧我之後先補翻啦。咁嗱，佢有呢個新色啦，呢個新色咧其實如果我自己嚟講咧，通常我係唔會買嘅，咁但係咧我幾中意個藍色。係啊，我覺得做下眼線應該幾靚咯。咁同埋我覺得藍色隔離呢個色咧，有少少橙橙地呢個色咧，應該做上眼蓋就咁 one colour 咧都靚嘅。咁所以變咗我就入咗手啦，因為同埋我少呢啲咁嘅色啦。跟住另外一個新嘅咧都係新色，不過呢個新色咧就睇下你哋自己啦，因為呢個新色同其他嘅顏色好似差唔多嘅，同我以前嗰啲係啦，都係 earth tone。係摩大灰嘅 earth tone 咯，咁所以變咗咧就睇下你自己中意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呢一款嘅 eyeshadow 咧出嚟嘅效果都係比較自然啲嘅，都唔會話一畫之後就好出色，反而要係build up 咁樣咯。即係如果你中意自然啲，中意慢慢去 build 少啲錯嘅話咧，因為其實如果好出色嗰啲 eyeshadow 咧，可能一點落去你畫上眼嘅時候咧，你覺得勁咗噶嘛？咁呢啲就唔會咯，咁所以變咗咧就睇下你個人喜好啦。跟住佢仲出咗3條咧，其實唔止3條嘅，不過我買咗3隻色，就係呢啲咁嘅 eyeshadow stick。我記得我上年都有講過，但係上年就比較 colourful 啲嘅。今年咧佢哋就出咗啲咧比較係earth tone 多少少嘅。咁我唔記得我冇揀嗰啲顏色係點樣啦。不過咧，我覺得呢幾條 earth tone 咧都係幾 nice 嘅一個產品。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珠光嘅效果啦。咁其實我覺得就會愛嚟做眉骨嘅位置啊，或者眼頭嘅位置啦，愛嚟打亮咧係多啲嘅。咁跟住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Motopie color， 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做 one single eyeshadow 咧，成個眼蓋搽咧都 OK 嘅。咁跟住再一個深少少嘅顏色啦，就係呢一個顏色。咁呢一個就摸係 for 眼睫位啦。如果唔係咧，大家做 smoky eyes 咧都可以嘅。做乜我個相機唔 focus？ 喂 ，focus 啊！anyway 啦，我都係覺得咧，如果有翻個 blog 會方便啲咯，因為大家可能睇唔到。係OK 啦，呢度係啦，咁樣咯。咁嗱，我好快畫一畫俾大家睇下，希望我個相機 focus 啦嚇，唔係一間又喺度focus 咁樣。咁嗱，我覺得咧 Chanel 呢一款 eyeshadow stick 咧，搽落去係有涼涼地嘅效果，幾過癮嘅。咁咧亦都容易 blend 得開啦，但係咧就有少少黐嘅喺個眼上面啦。上咗手咧就係咁樣噶啦，大家見到深色啲啦 ，Taupe 嗰個色啦，同埋打亮嗰個顏色就係咁樣啦。咁亦都係上色嘅，咁但
但係會唔會好似 Tom Ford 或者 Charlotte Tilbury 嗰隻 cream colour， 即係一 pot 嗰隻咁啊？你亂咁搽完上去揾個掃 blend， 好容易 blend 咧？呢個唔係嘅，呢個我通常用手指去 blend 嘅，因為用個掃去 blend 咧，我覺得都 blend 得唔靚，都有少少岩殘咁樣。咁所以變咗咧，通常我畫完上眼之後咧，我就攞個手去 blend 咯。咁我覺得咁樣就最方便咯，大家就可以睇翻自己中唔中意呢一類型嘅產品啦。跟住咧又去到一個少啲入手嘅品牌就係嬌蘭啦，係啦，嬌蘭我都好少入手。咁話說咧，我就點解會行去嬌蘭咧？就係咁樣嘅，我就見到一個外國嘅 YouTuber 咧係咁講呢個 liquid eyeliner 咧非常之好用。咁咧我就覺得我要試啦，因為講到咁好，我要試嘅。咁咧所以雖然其實我唔係好用 liquid eyeliner， 但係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嘅。咁用之前就要奧運佢啦。咁個樣都好靚嘅，係啦，咁就 typical 係 liquid eyeliner 嗰個樣啦，咁尖尖地嘅，好似墨水咁樣咯。咁我未用，但係好 excited 去用，睇下係點樣。咁咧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佢哋嘅 By Face eyeliner， 咁得一款嘅啫，佢有黑色有啡色嘅，咁我就買咗黑色。咁我睇下係咪真係好 long lasting 同埋好易畫啦，因為嗰個 YouTuber 就講咧就話畫咗上去咧又易乾啦，又 glossy 啦，個 finish 亦都係好靚嘅。咁我睇下係唔係啦，用咗再同大家分享。咁跟住咧，我去嗰個 counter 就係Hysan 嗰個 duty free 嗰個 counter。咁surprisingly 個女仔都好 nice。因為我有時都覺得嬌蘭嗰啲我有啲驚驚地入去，因為係好似唔係好 nice 咁樣。但係嗰個女仔好 nice 嘅。咁嗱我就見到有啲咁嘅嘢發生咗，佢好似有5、6條啲咁嘅嘢發生咗嘅。咁我就自己咧認得呢一個產品，佢哋嘅 Midnight Secret。咁佢哋嘅 Midnight Secret 咧就有故仔講啦，因為我好耐之前咧上網睇咧，好多人都話嬌蘭嘅 Midnight Secret 咧係非常非常之好用嘅，因為就愛嚟修復一啲好攰嘅皮膚啦，同埋你唔夠瞓嗰陣時咧，你搽完呢個咧，第二日起身咧就好似瞓咗好多覺咁樣嘅。咁我覺得好 tempting 啦，因為我呢排搽啊嘛個樣，咁所以變咗咧我就想試。咁我記得之前咧我有朋友買過嘅。好大支咯，係一支 full size 嘅 skincare 咁大支。咁我自己當時就喺度諗啦，喂，但係呢啲其實係 emergency use， 又唔係日日用，咁係殘嗰陣時先用啫嘛。你咁大支做乜嘢？咁跟住咧，我見到佢出咗呢個 mini 版，差啲又講唔到嘢。我見到佢出咗呢個 mini 版咧，我就覺得非常之 nice。咁當時咧 DFS 嗰個女仔同我講咧，就係話佢哋冇賣大 size 㗎啦，就淨係賣呢一個 size 嘅啫。咁就係15ml嘅，咁260蚊我記得。佢呢個 texture 咧係咁樣嘅，我用咗幾日㗎啦，係我好貪心，我用咗幾日㗎啦。咁我覺得 so far 個感覺都唔錯嘅，好容易吸收啦，冇令到我敏感啦，跟住第二日起身咧皮膚係滑啦，有光澤啦。冇咁殘咯，咁但係我會再用多一期咧，再同大家 report 咧，究竟佢嗰個真實嘅 result 係點樣？因為其實而家問我咧，我就覺得 OK 嘅，咁但係我就想再睇下佢有冇多一啲乜嘢 function 做得到啊，咁我再同大家分享。咁跟住咧，除咗 Midnight Secret 係咁細條之外咧，佢另外有2樣嘢都咁細條嘅喎，即係其實佢有幾樣嘢啦，咁但係我揀多咗2樣嘢，一個咧就係佢哋叫做 Super Lips。就係佢哋嘅 Lip Hero， 咁就係一個 lip balm 啦。咁大家都知我成日都揾緊 lip balm 㗎啦，咁所以見到佢有呢一個 size 咧，我又覺得可以試下。咁亦都未試過嬌蘭嘅 lip products， 咁我都想睇下會唔會有敏感嘅情況出現啦，定還是原來係好好用啦。咁我買完之後咧，擺咗喺 Facebook 咧，影咗相上 Facebook 咧，咁啲人都話好用嘅。咁我 very excited to try 啦，即係我冇揀錯嘢。咁跟住另外咧，又係細細支呢一個咧，就叫做 Cream SOS， 就係一個 soothing comfort。咁呢一個咧就主要愛嚟做咩嘅咧？就係敏感嘅時候咧，搽嗰啲敏感嘅位置。咁所以變咗咧，我呢個都覺得我應該會有啲用處嘅。係啦，咁樣會 focus 啲啦。原來我懟埋去係 focus 唔到㗎。係啦 ，anyway， 咁呢個咧就係我敏感嘅時候會攞嚟搽下，睇下會唔會 OK 啦。咁當然啦，呢啲又用咗再分享啦。我哋又跳啦喎，又跳翻去一個我平常都好成日買嘅品牌，就係 Jo Malone。咁 Jo Malone 咧，呢個要講故仔啦，又我買咗佢呢一款嘅香水，呢一款香水係佢哋嘅 Premium Line 嘅香水。
當你覺得 Jo Malone 個 price 冇得再 premium 嘅時候咧，佢哋係出咗 premium line 嘅。咁但係呢一款嘅香水咧就唔係個個 counter 都有。我之前想去買嘅時候咧，我就喺連卡佛Times Square， 咁我就問個哥哥話咧，呢一個唔係個個 counter 都有，因為佢哋要 special 有個櫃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唔係個個 counter 有，但係佢唔係 limited edition， 佢係 permanent line 嚟嘅，只不過喺香港咧就係要去到尖沙咀 Faces Jo Malone 個 counter 咧先至買得到，就係咁啦。我唔知有冇其他地方再買得到，但係我自己去咧就係尖沙咀嘅 Faces 嗰個 Jo Malone 咯，銅鑼灣都冇。係啦，How sad！ 咁咧呢個就係佢哋嘅 premium line 啦。佢哋嘅 premium line 咧，今次咧就用咗茶呢一個 theme 去做呢個 premium line， 超貴。我會將個價錢擺翻喺個 info bar 嗰度，但係超大支。呢個係成175ml嘅，係啦，比平常嗰啲大啲。同埋咧 Jo Malone 嘅香水咧，平常嗰啲咧佢會建議你 mix and match 啦。咁但係咧 T 呢一款咧。Premium line 呢一款咧，佢哋就唔建議 mix and match 嘅，即係就咁噴就咁噴噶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我就同阿 Mr. Honey 玩完一輪，佢好似有6款，如果我冇記錯，有6款。咁我哋玩完一輪之後咧，就揀咗3款，因為我哋都係嗰啲香水愛好者，同埋我同佢一齊噴嘅，所以就冇乜所謂啦，大家一齊揀啦。咁我咧就揀咗有淺色啦、棕色啦，哇好驚啊！等下攞唔攞到先，同埋深色㗎，係啦。咁我逐個噏一噏先。嗱，呢一個淺色啲嘅咧，就係佢哋嘅 Darjeeling Tea。咁出嚟嗰個味道咧，個嘴係好清嘅。係啦，因為大家見到佢咁淺色咧，呢個出嚟嘅效果係好清嘅，同埋係真係茶嗰種味道咯。係啦，咁呢個亦都係見仁見智啦。因為我自己就中意飲茶，同埋我覺得茶個味道比較清新啲，咁所以變咗咧我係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唔中意茶味嘅話咧，咁你可以唔使睇噶啦。咁呢一個就係 Darjeeling 啦，跟住呢一個咧就中間啲嘅一個味道叫做 Midnight Black Tea， 紅茶嚟嘅。紅茶係黑茶，我哋中文叫做。嗱，呢一個就濃少少噶啦，咁咧，但係我覺得好香咯。其實呢個係我哋第一支試嘅茶，咁我覺得聞完之後咧好 OK， 跟住後尾我覺得係 daytime、nighttime 都用得到嘅一個 sense 咯。佢就比呢支濃烈啲嘅。如果大家中意好清嘅話咧，我覺得不妨可以 go for Darjeeling 或者佢另外一款嘅。不過我覺得佢另外一款我冇揀啊。有少少甜甜地，咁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咁呢個就比較 fresh 一啲。咁呢個就係中間啲嘅一個味道。咁我自己3支裏邊最愛嘅咧就係烏龍茶，係啦，烏龍茶，係啦。呢個咧其實我覺得真係好好聞咯。係啊，我買完3支翻嚟之後咧，我諗住係攞呢支嚟噴嘅。咁呢一支咧噴下先。有茶嗰個味道比較濃少少，比較 sophisticated， 唔算太清嘅一個味道，其實都有少少濃嘅，咁睇下你自己中唔中意。我覺得呢個男女都得咯，係啊，咁係咯，大家睇下自己中唔中意。如果中意 T 嘅話咧，就不妨可以去 Jo Malone 嗰度玩下啦。我自己都玩咗好一陣子，咁係啦，最終就破財破咗3支翻嚟，咁但係我覺得呢3支嘢應該都噴咗我好耐咯，會咁所以變咗 OK 啦，係啦，香水唔係成日買 OK 啦。咁呢個咧就係 Jo Malone 嘅 Premium Line 啦。最後一個牌子喺呢個 video 出現咧，就係 Make Up Forever。咁 Make Up Forever 咧又係一個牌子我比較少行入去嘅，唔知點解。I don't know 係啦，唔知係咪 habit 嘅關係咧？即係我成日行入去嗰啲 counter 我就行入去，我唔去嗰啲咧我就唔去咁樣啦。咁但 anyway， 有一日行過，咁我就醒起，其實有好多朋友咧都叫我 review 呢一個東東，就係佢哋嘅 Make Up Forever Ultra HD Invisible Cover Foundation。咁呢個咧網上面都好多好評嘅，咁但係我之前一個 version 咧就咁 HD Foundation 啦，呢個就係 Ultra HD 就係新啲嘅。之前嗰個 foundation 我唔知係揀錯色定咩咧，我麻麻地啦，咁所以變咗我幾 hopeful
hopeful 去試下呢一隻，睇下我自己又會唔會中意多啲。咁嗱，既然我行咗入去買咗個 foundation 啦，咁當然用完再 report 啦嚇。大家 expect 可以某一天會見到有個 diary 出現啦，因為我覺得做 foundation 咧 ，instead of 我坐喺度講俾大家聽咩 coverage 啊、氧唔氧化啦咧，我覺得一個 diary format 咧就係大家再會清楚啲嘅，咁所以變咗咧將來嘅日子就 expect 有呢個 diary 發生啦。咁跟住咧，既然我行咗入去咧，我就買埋佢呢個新新地嘅 concealer。咁呢個新新地嘅 concealer 咧就叫做 Ultra HD Invisible Cover Concealer。咁嗱，呢一個咧上網又係，咦咁怪嗰個頭，上網又係好多好評嘅，就話佢好高 coverage 咁樣。咁但係咧有啲 YouTuber 就講話佢唔中意呢個頭，係啦，呢個頭係有啲怪嘅，係啦。因為我通常咧搽 concealer 咧，佢哋都有個 tip 咁樣咧，就撇撇咁樣啦。咁但係呢一個咧，我就聽過咧係話咧會容易擠咗好多 concealer 出嚟。咁我諗下點樣搞佢好啲啦。咁我亦都會試完之後咧，再同大家分享嘅。我記得我仲爭大家 concealer video， 但係我諗緊點樣拍，大家係會清楚明白。係啦，我諗可能都係 diary 咁樣啦，咁大家會清楚明白多啲。係啦 ，anyway， 咁我就會做埋呢個 concealer 嘅 review 噶啦，係好快，等我。咁我諗我會8月出咯，係我會 schedule 8月出噶啦 concealer， 因為我都用緊某幾個，其實有啲係比較 favourite 嚟嘅，咁但係有啲我自己冇咁中意啦，但係我諗可能 from 我嘅 comment， 大家有時會揀我自己冇咁中意嗰啲，因為比較高 coverage 啲，比較厚身少少，咁我會盡量 squeeze 8月去出，我希望出到一個 diary 咁樣咯，但係唔會係10支8支咯，即係我諗可能係5支咁樣出 part 1先，跟住另外嗰5支出 part 2咁樣咯。如果唔係咧，大家應該係等10世咧，都未等到我出 video 噶啦。好 ，back to Makeup Forever。咁咧 Makeup Forever 咧。有呢啲 eyeliner， 咁呢啲 eyeliner 咧其實喺 YouTube 界咧都幾出名嘅，我都見到好多 YouTuber 用嘅。咁我自己未試過啦，咁所以變咗咧，既然行到入去啦，我就買埋啦。咁就買咗一支黑色啦，跟住一支啡色啦，冇閃嘅，跟住同埋呢一支咧個顏色咧，我諗住愛嚟做下眼線應該好靚咯，夏天係啊，我都係中意啲咁嘅色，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啦，咁我今日咧拍片之前咧，我就用咗呢個黑色愛嚟畫上眼線。So far 我覺得佢咧，我睇緊鏡啊而家。So far 我覺得佢咧就容易畫，真係好黑。同埋咧，我之前咪成日講咧有一個問題嘅單眼皮就係、你畫完條線之後咧，你一眨眼咧，因為佢未乾咧，無論係筆又好，液體又好啦。跟住斬咗上去你嘅上眼皮嗰度，跟住你又要 clean up 咁樣係好麻煩嘅。咁我 surprisingly 呢一支咧都好似 Laura Mercier 我成日講嗰支咁樣，我畫完尤其是我呢邊眼，唔知點解咧，我呢邊眼畫完之後咧打開，跟住再畫埋尾嗰條線咧都冇斬咗上去。咁我 so far 個感覺 initial 個感覺係 OK 嘅，但係等我用多幾下，我再同大家分享佢有冇用啊，有冇成。因為始終咧，我今朝都係畫咗啫，我就未試過成日咁樣睇下佢會唔會用咯。咁我呢個遲啲再 report 俾大家聽啦。唔知算快定慢啦，但係我已經分享完咧過往嗰幾個禮拜我係敗咗啲咩家㗎啦。咁未來嘅日子咧，大家可以 expect 咧。有頭先嗰堆嘢咧，會同大家分享。咁當然啦，大家都知道我做 review 咧係比較慢少少嘅。咁大家等一等我，但係我可以 promise 咧，好快大家會見到 Estee Lauder 嘅 BB Cushion 啦，同埋 MAC 嘅 BB Cushion 咧嘅 diary 㗎啦。咁嗰個咧大家唔使追我。咁之後咧，我拍完嗰個咧，我就會再試其他嘅 foundation 咧，做一個 diary 咁樣俾大家嘅。咁跟住另外 skincare 嗰啲，我就試到咁上下咧，我再同大家分享啦。好咁，如果你有興趣睇呢堆嘢嘅 review 嘅話咧，咁記得 subscribe 啦，因為咧下邊嗰度，咁因為咧我係逢禮拜2同禮拜4朝頭早9點半咧就會同大家見面嘅。咁好啦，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我諗我自己最大嘅壓力咧就係我好多嘢做，咁咧好多嘢做嘅時候咧，你個腦